睇下個精彩賽事先，係我哋第7場嘅演藝籌委會杯嘅決賽。2線有龍之友，3線有潤記海鮮合和龍，4線有蒲台之友嘅。咁我哋唔好阻住啲觀眾啦，咁樣睇佢悉心睇下呢場嘅總決賽啦。我極力推介呢場賽事咧，就有可能係第2線領先嘅，領先咋？係你嘅志願咯，但係冇乜所謂啦。因為我都就嚟入去呢個8歲啦嘛，所以加埋1000歲都差唔多。哦，我哋而家望下佢先，望下佢已經過咗第2個鋪啦。3隻都好3隻都好接近啦，根本上而家咧邊隻領先咧，我哋呢個角度就睇唔到噶啦。加油啊！你哋要發力啦，起步啦，而家差唔多到終點啦。發揮最後衝刺啦。係啊。嗱，仲有2條龍米，你哋衝得幾多得幾多啦？哇，好接近啊！好接近2、3線好接近。2線3線，努力啊！加油加油！接近3線。哇，好接近。哇，掌聲雷動啊！我哋唔可以靠肉。